細佬啊，終於畢業啦嗬！呢啲係啲公司嘅資料，你諗住大個繼續去進修啊，定係諗住揾工咧？家姐冇嘈啦！你咩態度啊你？係唔好同佢嘈啦！之前唔係幫佢報咗個公司 interview咩？吓？你幾時幫我報咗 CV 㗎？ sorry 咯，唔記得同你講。反正 interview 冇咁快。啊係啦，仲有今個禮拜六咧幫你排到相睇，對方口碑幾好，實啱晒你。你有冇諗過我感受㗎？我都未想拍拖住，揾工都仲喺度物色。我哋為你好咋，我想你幸福啫嘛，係咪咁難啊而家？ A lot of boring math later. 最近你生活過程點啊？咩態度啊你？今個禮拜六咧幫你排到資料，又俾人逼去見工，又俾人逼去相睇，我都冇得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次次都係我哋都係為你好嘅，你唔係我親生先唔理你咁多，煩死啦！永遠都唔係我做決定，之前拍我拖又夾硬拆散我，轉個頭畢咗業又即刻揾女朋友，我個人生係咪仲係我㗎？定係純粹係你哋攞嚟炫耀自己有幾成功嘅工具嚟㗎？一個二個都喺度講我係想你幸福，想你第時有個好嘅未來。呢句我從2歲聽到20歲，結果而家點啊？咪都係呢副死樣，乜都做唔到，連自己嘅人生都俾人控制住嘅扯線公仔，仲話幸福？同學你仲好嗎？一啲都唔好咯！呢頭俾人逼佢見工，嗰頭俾人逼叫佢相睇，話係為我個幸福着想。其實我都根本都唔可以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咁樣真係叫幸福咩？定先，深呼吸，深呼吸。如果你想知道乜嘢係幸福，不如試下睇下呢一本《不是雞精幸福哲學錄論》啦。呢本書就好似佢個名咁樣，佢唔係一般嘅正向心靈雞湯。作者嘗試用6個唔同嘅哲學嘅角度去講下乜嘢係幸福。可能你睇完嘅時候，會對幸福有所得着呢。我跳。